好多人咧都話魚有魚味，雞有雞味，但係好少人咧講話燕窩有燕窩味，鮑魚有鮑魚味。你知唔知點解咧？嗱，我上網咧就睇過㗎啦。原來呢啲珍貴嘅食材咧係味道偏淡㗎，所以調味咧就變得更加重要啦。而廚師嘅手勢咧都好緊要㗎喎。我今日咧就揾咗一間咧有高手助陣嘅餐廳，因為可以出高手嘛。Hello 經理 Hello，呢度咧就係餐廳經理啦。好，請埋邊啊！我哋一位啊，今日係呢度好靚好新喎。係啊！我哋呢度差唔多開咗3年㗎。哦，哇！呢度仲靚啊！俾大家望下。哇！呢個係無敵大海景啊！我第一次嚟呢度咋。Thank you。好，呢個係紅燒燕窩。哇！而家第一道菜就已經食燕窩啦，同埋咧，我見到佢份量咧都幾多㗎，你睇下。嗱，求其畢一斤咧，就已經見到咧好多燕窩喺上面啦。嗱，同埋咧，我覺得靚嘅燕窩咧係要一梳梳㗎嘛，但係你見到咧佢嗰啲燕窩咧都係一條條咧好分明㗎。買落口咧真係俾所有燕窩包圍住，因為佢真係好足料啊！食落去咧真係你 feel 到好多燕窩嘅質感喺入邊啦。我覺得係好滑嘅，同埋咧味蕾最衝擊咧就係佢嗰個上湯嘅味道，因為好濃郁啦，feel 到佢真係用咗好多嘅材料去煮嘅。不過試真呢個味道先，有少少似咧。我哋平時食嗰啲上湯菜咧，咪有啲上湯喺度嘅，咁佢啲味道好似嗰啲金華落咗金華火腿啦，仲有少少係雞湯嘅味道啊，哇！係黃蛇口鮑魚。Thank you！ 我今日真係豪華盛宴啊！食完呢個燕窩之後咧，就食鮑魚。同埋呢個鮑魚個 size 咧都幾大隻㗎喎，嗱你見到咧，差唔多有個手掌心咁大㗎。個鮑魚嘅口感咧都好嫩滑喎，同埋好新鮮啊！加上咧佢用咗呢一個蠔油啦，好似好帶到嗰個鮑魚嘅鮮味出嚟。因為鮑魚咧，其實佢要煮好耐㗎嘛，咁佢而家呢個鮑魚嘅質地咧，佢係煮到好腍啦，睇得出係燜咗好耐啊，好入味啊，平時咧食呢一個新鮮鮑魚咧，你會覺得淡味啲咧，可能淨係得啲醬汁嘅味道啦，但係我今次咧食咧覺得好似即係食緊乾鮑咁樣咧，好濃郁啦，同埋咧我覺得嗰種汁。即係個味道咧，唔係淨係靠個汁，係真係好似煨咗落嗰個鮑魚入邊咁啊！呢個係菜膽黃燜雞。Thank you！ 哇，呢個雞咧都好精緻喎，有少少似我哋平時食嗰啲海南雞咁樣，都有好多醬汁喺上面啊嘛。同埋咧，佢個汁咧，你見唔見到咧係好結身啦，同埋顏色咧係好黃啊，應該係真係即係熬咗好耐咧，先可以熬得出呢啲精華㗎。我呢個雞咧好嫩滑喎，佢呢個汁咧係我 feel 到係冇加任何味精嘅感覺，係真係日食到嗰種純嘅雞嘅個精華嘅味道。哇！我平時咧唔係好食雞皮嘅，但係今次呢塊雞皮咧係入口即溶㗎。好似咧個雞皮先係將個湯嘅精華吸晒落去咧，然之後溶咗同啲雞一齊。經理，我想問咧，呢個雞點解可以整得咁滑嘅？哦，因為咧我哋係用呢個新鮮嘅泰安雞去做呢一個菜式嘅，咁所以咧就用新鮮雞就一定係可以去 keep 到個肉質嘅滑度咯。係啦。咁但係點解呢個汁咁黃嘅？係咪？哦，呢個汁咧，我哋師傅咧就會係首先用一隻完整嘅雞熬咗個雞汁先。哇！係啦，用一隻完整嘅雞熬成汁，再整一隻雞啊？係啦，除咗頭先嗰個雞汁，佢就再加咗甘筍，所以令到個色咁金黃咯。係啊，好濃郁啊！係啊，好味啊！呢個好好食㗎，可以慢慢品嚐。OK，thank you。
哇！原來落咗咁多材料喺入邊喎。哇！我又食晒啦。我發覺呢啲咧精緻嘅中菜咧係好容易令人食晒碟碟清啊。因為平時咧你食中菜咧都係一大盤咁樣大家 share 啦，都會剩翻少少噶嘛。但係呢啲咧一定唔會嘥，每一碟咧都係精品。好正啊！